長科技有限公司嘅營運總監陳家銘先生為我哋致歡迎辭以及介紹公司嘅發展嘅。So, ladies and gentlemen, without further ado, please welcome our Chief Operating Officer, Mr. Edmund Chan, here on the stage to deliver the speech and tell us a little bit more about the company and Tiger Milk. Big round of applause to Edmund. 多謝啊！歡迎大家今日過到我哋試食展啦，去感受一下我哋一個嘅氣氛，同時間咧去講下我哋一個嘅泰加奶場嘅一個攻略。呢度有百幾人，我就唔逐一多謝大家啦。咁啊，首先先同大家講下我哋呢一個嘅初心理念。我係 Edmund， 我係嚟自 Meet the Next 啦，即係泰加奶嘅一個 co-founder。今日企喺度其實唔係淨係得我一個人嘅，咁我仲有我哋嘅 co-founder 啦，包括Marcus， 我哋可以揮手，喺後邊係 Marcus， 仲有我哋Alpha， 我可以一齊揮手。咁我哋仲有一個喺背後嘅一個嘅co-founder 啦，叫阿竹啦。咁其實今日咧就喺內地，因為開始要落種啦，咁所以咧就今日嚟唔到。但係其實我哋咧係一個幕後嘅團隊，包括就有其他唔同嘅同事喺度咧，就一齊去好努力咁默默耕耘，去種地啦，去做我哋每一滴嘅一個植物奶啦。咁所以我哋泰加奶由始至終唔係我自己一個人嘅夢想，而係一班人一齊想去做好一件事嘅一個堅持。我哋嘅初心同埋我哋嗰個嘅理想其實就係想將呢一個愛同幸福感透過我哋嘅食物，透過我哋每一滴嘅植物奶去做出嚟。所以好多人問我哋點解要做呢個植物奶啊？喂，香港已經有好多飲品啦，點解我仲要做呢樣嘢啊？其實我哋好相信呢個食物就係同天同地同我哋每一個人嘅一個連結。我哋做好每一杯嘅泰加奶，我哋係好想將呢個愛同埋呢個幸福感係帶俾我哋每一個嘅人。咁你諗下，呢個世界上有幾多人乳糖不耐？我自己有乳糖不耐啦，我個仔喺度，其實佢自己都係一個有乳糖不耐受嘅一個小朋友。我哋仲有呢個氣候嘅變化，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沙漠化、營養嘅。我哋每一個人其實喺呢個世界上，其實我哋好值得去擁有一個被愛同埋一個幸福感。所以我哋喺香港呢個石屎森林，其實我哋唔係孤單嘅，我哋仲可以透過我哋每一滴嘅植物奶，我哋嘅泰加奶，我哋仲可以走去沙漠嘅邊緣，中東嘅沙漠邊緣，我哋仲可以走過去非洲每一個嘅部落裏邊，我哋每一啖，我哋都係可以飲出我哋呢一個嘅愛。回想翻喺2020年去翻呢間公司嘅時候，我同我哋嘅 founder 一齊，我哋唔係話要做世界第一，但係我哋好相信科技，我哋用咗好耐嘅時間，我哋不停咁研究成千上萬嘅原材料，我哋用好多唔同嘅一個嘅科技啦，去令到我哋嗰隻奶嗰個嘅味道唔加糖都有天然嘅甜味，同埋更加香滑嗰個感受。終於我哋就開發咗我哋嗰個專利嘅媒介技術，揾到我哋個獨家嘅原材料叫苦堅果。佢唔單止喺沙漠度種植，佢可以用少90%嘅水，係一個抗旱嘅植物。我哋終於出現咗我哋第一支嘅泰加奶。而家你哋手上邊每一支嘅泰加奶就係一個充滿住愛同埋充滿住幸福嘅一個高鈣、優質蛋白、無添加糖嘅一個植物奶。我哋香港市場好細，但係個要求係極高。我哋嘗試過俾好多唔同嘅供應商去拒絕，我哋俾投資人去質疑我哋，甚至好多消費者都問我哋：喂，乜嘢係叫苦堅果嚟㗎？但係因為我哋有香港精神，我哋堅持，我哋迎難而上，我哋用極短嘅時間之內已經係走到香港超過咗5000個銷售點。我哋唔單止去應用呢個科技啊，我哋好相信香港唔係淨係得金融科技，仲可以將呢個世界級嘅食物科技去走向世界每一個角落。所以泰加奶嘅核心唔係話淨係一個愛同幸福感呢個情懷，仲係一個科技，一個好有愛嘅一個科技。我哋嘅媒介技術就係將一個嘅植物原料嘅精華得到去保留，同時釋放翻植物裏邊嘅天然嘅成分，可以做到香滑濃，冇加糖都有天然嘅口感嘅一個甜味。我哋獨家嘅原材料苦堅果唔單止一個抗旱嘅植物，佢咧唔同其他植物去爭奪呢一個嘅土地同埋一個嘅水資源，我哋就係成就咗呢一個嘅泰加奶呢一個嘅苦堅果嘅種植，喺沙漠邊緣去種出一片嘅綠洲，種出一片嘅希望。所以你而家會飲嘅每一啖嘅泰加奶，唔係飲緊個奶，其實係飲緊我哋一個未來，我哋飲緊嘅就係一個可持續嗰份嘅愛。今日我哋泰加奶已經宣布係會出海啦，我哋會賣去海外。
但係我哋唔係淨係賣一個產品去海外，因為我好相信出海唔係話淨係落地，我哋仲要係深耕，我哋仲要係共創。我哋喺過去呢半年，我哋成個團隊去咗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包括去咗沙地啦、聖城麥加啦，我哋包括去咗新加坡，去咗呢一個嘅阿聯酋，去咗呢一個嘅阿曼，去咗英國。而家喺英國、新加坡同埋泰國已經可以見到我哋隻拉拉㗎啦。咁啊，我哋可以感受到我哋香港嘅一個風味。我哋去埋巴基斯坦啦，我哋去埋沙特啦，去埋印度等等唔同嘅地方。得翻嚟嗰個反應係非常之好啊！唔係話淨係小朋友中意啊，老人家又中意之外，原來呢一個係到皇室，到去呢一個嘅可能係每一個嘅女性都係好欣賞泰加奶嘅風味，佢嘅營養啦，證明咗我哋對全球拓展有一個好堅持嘅、好堅實嘅一個信心。我哋由中東出發，我哋得到沙特嘅合作伙伴、皇室嘅一啲嘅支持，我哋會開始喺聖城麥加度開始去佈局。我每年去用泰加奶去招待成千上萬嘅朝聖者，因為佢哋好需要嘅高質量嘅營養、亦清真嘅認證同埋一啲方便嘅食物。我哋泰加奶高鈣，我哋同時間仲可以係無添加糖嘅配方，完全符合咗佢哋嘅要求。當然啦，副堅果仲可以喺沙漠度種植，開礦沙漠化。所以我哋過去沙漠，我哋去到一個中東，我哋仲帶埋我哋嘅綠化嘅科技過去，實現沙地2030年嘅願景，綠色沙特嘅一個願景。我哋唔係淨係去沙特啊，我哋今日都有嚟到中國內地嘅伙伴，我哋已經係我哋嚟緊會同呢個內地嘅旅遊平台，會超過有4萬個嘅酒店嘅一個分銷渠道啦，或者就係我哋一啲嘅超市啦。一啲嘅合作伙伴啦，我哋未來我哋1年我哋會有超過10萬個銷售渠道，所以無論你喺出差、你喺旅行、你喺便利店，都會見到我哋嘅泰加奶。我哋呢一個係一個健康嘅一個革命，所以大家去到旅行嘅時候，唔係淨係得可樂嘅選擇，我哋仲有泰加奶呢個選擇。我哋仲去到非洲，我哋好開心透過絲路同我哋係沿住一帶一路呢個策略，走去同唔同嘅國家同一齊去做好我哋一個嘅叫做國家級嘅一個任務。我哋見到好多唔同非洲國家嘅部落領袖啦、領導啦，佢哋飲咗呢個泰加奶，唔係淨係講緊營養咁簡單啊，而係仲係一個希望工程嚟嘅，去為小朋友佢哋一啲嘅慢性病啦或者發育去提供一個支持。咁所以啊，我哋係振興緊呢一個農村。好想同大家講，一個世界一個夢想。我哋成日同呢個團隊講緊一樣嘢，我哋呢個唔係一個賣奶嘅一個動作。當然，我哋會未來成為一個可口可樂，但係我哋會更加成為一個有愛嘅、有溫度嘅一個泰加奶一個飲品嘅公司。我哋將沙地變咗一個陸地，我哋將每一個變得更加健康。咁所以 One World One Dream One Tiger Milk 就係我哋今次嘅口號。好多謝大家。Once again, ladies and gentlemen, big round of applause to our CEO and